我成日喺度諗，Lambo 嘅出現係咪嚟拯救我嘅人生，令我成為一個更好嘅人？Lambo 今年4歲，好彩嘅話，仲有10年可以同我玩，仲有10個夏天可以同我過，仲有10次生日可以同佢一齊慶祝。我想帶埋佢返工，唔想抌低佢喺屋企。我想俾一個快樂嘅人生佢，盡力做好爸爸呢個角色。The best time to start was yesterday. The next best is now. 今年28歲嘅我作出咗呢啲改變，quit 咗以前份工，揾咗份寵物相關嘅工作，完成咗寵物穴位按摩課程，每日花少少時間幫 Lambo 按摩，由零開始學習拍片、剪片、經營我嘅 page，堅持每日花2個鐘喺我嘅寵物事業上面。仲報讀咗犬隻行為訓練師課程。If you change nothing, nothing will change。而家嘅我每日5點9起身，開始咗我嘅6am program，同 Lambo 一齊落去晨運。佢有佢屙屎追雀仔，我有我思考人生。每朝做100下掌上壓，我哋聽住雀仔唱歌，一齊玩掟波波遊戲。同啲晨運嘅 uncle auntie 打招呼，享受我哋嘅 morning routine。想講而家個個 uncle auntie 都知佢叫 Lambo， 打招呼都係同佢打先。返屋企之前，我哋會目送女主人上車返工。佢係 Lambo 同我嘅膳食主管，亦都係我哋嘅米飯班主。返到屋企，梗係要抹下手仔腳仔。呢個時候差唔多7點，我會沖杯咖啡。之前我仲會煮下早餐，揾下生活態度。但係其實我7點到8點呢段時間係留嚟剪片，後尾都係食下麵包，慳返啲煮嘢食嘅時間。2024年培養咗每日睇書嘅習慣，今年我同自己講係進修年，買咗幾本寵物相關嘅書。繼續努力投資自己。話咁快就8點啦，我會準備 Lambo 嘅第一餐，俾啲supplement佢，換衫就準備出門口返工。呢條片除咗俾大家認識下我同 Lambo 之外，都特別想俾將來嘅我睇返。我唔知寵物呢條賽道我可以行到幾遠，但我對自己有信心。Good things take time。我會堅持好嘅習慣，有耐性咁等呢一切嚟到。